讓我能夠可以清楚嘅講出你自己嘅心意。我哋如此祈禱，奉耶穌基督嘅名求，阿們。好，弟兄姊妹平安。感謝主，我哋平安返到神嘅家。今日我哋係生活差遣主日，或者啲嘅弟兄姊妹第一次聽呢個嘅所謂生活差遣，到底係乜家科嚟嘅呢？生活差遣我哋知道一般上講宣教呢，有差遣，差遣出去。差意思即係講呢係奉差，遣即係講呢係有一個人差你出去嚟做某一個特定嘅任務。所以一般呢就叫做宣教主日。宣教呢，我哋一聽見呢，我哋就可能會諗到呢：哇，要去到非洲啊、印度啊、土耳其。但係呢，我哋講呢係咪真係我哋一講到宣教就真係要去到好遠嘅地方先係宣教呢？今日呢，我哋知道我哋教會雖然冇好大嘅能力做好多宣教嘅工作，但係我哋總係能夠參與宣教嘅工作。我再講，我哋冇好多嘅資源，或者我哋亦都唔係做好多去到好遠方做宣教嘅工作，但係我哋總係能夠參與宣教嘅工作。所以呢個宣教呢，我哋唔好局限，只係派到遠方，去到唔同嘅地方。其實我將呢一個嘅主日定為生活差遣，就係要提醒弟兄姊妹，其實喺我哋每一日嘅生活都係一個嘅差遣。呢個嘅差遣就係進入我哋嘅生活，做傳福音嘅工作。所謂宣，即係講宣講；所謂宣教，意思就講宣講基督教裏邊我哋嘅信仰，就係傳揚耶穌基督嘅福音。所以呢個宣教主日，無論你係第一次接觸或者係未接觸過，特別係呢個生活差遣、生活差遣呢個嘅主日，呢個生活差遣嘅主日呢，就係再一次嘅提醒我哋所有嘅基督徒，我哋都領受咗一個嘅使命。今日我哋要透過使徒保羅喺呢個嘅20章裏邊記載一段嘅經文17至到24節，嚟到再一次嘅提醒我哋。我哋感謝主，從過去嘅幾個月呢，福音點心系列呢，今日已經嚟到最後一堂啦。所以呢，有10零個嘅弟兄姊妹呢，大部分佢哋所有呢幾個月嘅課程，佢哋都有參與。亦都有少數嘅呢，間中佢哋會嚟上課，亦都有大部分或者超過一半呢係冇嚟上課嘅。但係呢，我喺度強調呢，唔係你嚟唔嚟上課，你嚟上課嘅固之然，我哋已經學到開乜嘢叫做傳福音，我哋學到好多個方面，如何寫見證啦，如何去傳講福音嘅內容啦，如何以華人嘅文化嚟到去傳講福音啦。但係呢個呢，唔係一次過我哋就學得晒嘅，只不過呢，我哋講呢幾個月呢，俾我哋能夠更加嘅專注呢，我哋可以重新嘅被提醒，我哋需要去學習去如何喺生活裏邊同人分享福音。所謂分享福音就係分享耶穌，所謂分享耶穌呢，就係你同主嘅關係，就係你同主嘅故事。所以唔係乜嘢咁複雜嘅事，但係亦都唔係乜嘢馬馬虎虎嘅事。所以我哋呢，亦都要俾我哋自己一個裝備嘅機會，好似呢10零20個嘅弟兄姊妹呢，佢哋大部分時間喺呢幾個月呢，佢哋都出席呢個嘅福音點心嘅呢個嘅裝備課程。我為佢哋感謝神。喺度呢，亦都講啦，今日雖然最後一堂啦，係咪畢業禮呢？唔係畢業禮，呢個呢係一個差遣禮，反而係弟兄姊妹，我哋感謝主俾我哋過去幾個月一齊完成咗。我知道大家都付出咗時間努力，亦都翻去做功課，自己去研究，自己去複習好多練習好多唔同嘅方面。甚至乎呢，我亦都相信，或者喺你哋當中呢，有啲人已經克服咗好怕開口同人哋講福音。你終於開口咗啦，你好怕俾人拒絕嗰種嘅心理呢，你已經克服咗啦，或者初步嘅克服啦。又或者未上呢個課嘅人呢，佢好怕講錯。如果我講錯聖經嗰種點好呢？嗰種嘅心情，
其實喺呢啲嘅課程裏邊呢，我哋都嘗試幫助弟兄姊妹去克服呢啲種種嘅障礙。嗱，嚟到今日或者講話上完呢一個課呢，可以輕鬆啲啦嚇，終於學完咗啦。不過我卻係要講呢一個溫馨嘅提醒呢，呢個係一個嘅裝備。呢個唔係一個完咗啦，反而係一個嘅起點，係一個嘅開始唔係一個嘅休息，係一個嘅出發。所以呢個呢，亦都令到我哋呢係感謝主，俾到我哋有呢段幾個月嘅時間一齊學習。其實呢，我好享受同弟兄姊妹一齊上課嘅，因為點解呢？你哋問嘅問題真係太好啦！你哋每一次你哋所問我嘅問題，你知唔知道？你哋會激勵到我呢，我自己都唔敢放鬆㗎，因為你哋啲問題有時都幾騎溜㗎因為點解係好現實？你傳福音問到，或者人哋問到你嘅，你自己所經歷嘅，所以呢個對我做一個牧者，做一個教師去教導、去裝備你哋呢，我自己呢都覺得話，我需要睇多幾本書，我需要多啲嘅學習，我需要向更多或者一啲有經驗嘅牧師呢嚟到去請教。就係因為你哋嘅發言，就係因為你哋俾我嘅提問，以至咧令到我都覺得咧，我自己話原來喺傳福音嘅呢件事上邊咧，我自己都係咁缺乏嘅，唔係好你哋好多啫嚇。當然咧當中咧有時答到你哋嘅問題，有時我都唔識答甚至乎可能你哋覺得牧師都答錯咗會錯嘅有時但係咧我係盡量咧就攞聖經嘅原則我哋每一次咧都係帶你哋翻去睇下聖經點講咧呢樣嘢更加嘅重要。所以喺幾個月學習嘅過程嚟講咧，對我哋嚟講咧，亦都係一個好寶貴一個嘅經歷。所以咧喺呢個嘅主日咧，我再一次嘅亦都去挑戰弟兄姊妹。你過往如果你未開始去參與呢啲嘅課程咧你不妨考慮一下，你亦都不妨諗一諗係咪去值得喺一個星期、一個月裏邊咧，有2日咧，你攞呢幾個鐘頭俾主去使用你，去裝備你自己有時我哋覺得我哋好忙啦，又或者我哋做唔到啦。其實當你嘗試去做嘅時候，唔係你想象中咁難嘅。嗱，呢個咧，亦都係我今日俾唔係淨係上課嘅弟兄姊妹，亦都係冇嚟上課所有嘅希月堂嘅弟兄姊妹，你哋一個嘅鼓勵就係時候行出去噶啦，冇再觀望啦。因為點解呢？你企住望下望下呢，其實已經好多年噶啦所以呢，今日提醒我哋行出去，冇再觀望。呢個係我今日俾弟兄姊妹呢一個提醒同埋一個嘅鼓勵。因為點解呢？我哋得到咁好嘅福音，唔係攞嚟做收藏品㗎，係咪啊？意思即係講，當你得到咁好嘅嘢，我哋應該去同其他人分享。所以呢，點樣去活出我哋嘅信仰呢？係需要你親手活出嚟。即係講你要落場。意思即係講呢，真係要跳落嘅水去濕身㗎。如果我哋講要學游水呢，又或者咧，我哋講要游過對岸呢，我哋喺邊皮，我哋講乜嘢都冇用噶。直到你願意將自己嘅身體整濕，你跳落水同其他人一齊游，咁呢，你就知道乜嘢叫做味道啦。所以今日係一個俾到我哋一個嘅提醒，就係今日係需要我哋行出以往我哋仲未行出嘅一步。所以嗱，我哋翻今日嚟睇一睇呢個經文嘅背景。其實呢段經文咧喺《使徒行傳》嘅20章17至到24節咧，就係講到保羅喺第三次呢個宣教旅程嘅尾聲啦，嚟到前往耶路撒冷嘅途中，佢停留喺一個地方叫做米尼都。喺米尼都呢個地方咧，好近以弗所嘅。所以咧，佢就叫以弗所嘅，佢就冇去以弗所呢個地方啦。佢就叫以弗所呢個嘅地方。以弗所係一個咩嘅地方啊？係保羅喺嗰度牧養佢哋幾年，一個佢哋保羅牧養一個嘅教會。佢就即係講臨別秋波啦。佢就即係講要知道自己咧行上一條危險嘅道路。佢想喺佢面臨耶路撒冷嘅危險之前，見一見以弗所呢一班嘅長老，即係教會嘅領袖，召集佢哋嚟同佢哋有一次嘅。唔單止係告別，而且係一個好重要關於福音使命一個嘅託付。所以嗱，
喺呢段嘅經文呢，我哋睇到保羅佢行咗好多個嘅地方，亦都建立咗好多個教會。當佢準備要返到耶路撒冷呢，佢知道自己嘅旅程唔一樣啦，因為喺前面等緊佢嘅可能係囚禁、審判，甚至乎係死亡。所以呢，佢就召集呢一班嘅長老呢，佢就喺佢哋嘅面前呢，嗱，你留意呢段嘅經文呢，佢召集佢哋一齊嚟呢，唔係講策略喎，唔係講我俾一個嘅計劃你啊，你要點樣去發展教會，唔係，亦都唔係講我預備你哋點樣去部署做你哋嘅budget或者係做策劃，亦都唔係，而係乜嘢呢？而係我哋睇見保羅佢係對佢哋好似一個屬靈嘅兒女，講最後一篇心裏邊最想去向佢哋講嘅説話。因為點解？佢喺佢嘅説話裏邊講，佢知道佢可能再見唔到佢哋啦，佢可能以後都再見唔到佢哋啦。因為點解呢？佢返耶路撒冷嘅途中已經多次有人要暗殺佢，佢知道有人要殺佢。所以保羅佢係冒住生命嘅危險返到耶路撒冷，所以當佢知道佢自己可能再見唔到呢班以弗所嘅呢班嘅長老、呢班嘅領袖，佢希望將最重要嘅説話託付佢哋。所以嗱，我哋講呢，呢個亦都可以俾我哋睇到保羅對呢班嘅領袖好似一個差遣式嘅報導。差遣式意思即係講呢，我再一次咧差你哋進入呢個嘅每一日嘅生活裏邊，去到唔同嘅地方，繼續去傳揚耶穌基督。所以嗱，呢個亦都俾我哋睇到咧，身為一個嘅牧者，保羅喺佢生命進入下半場嘅時候，差派佢嘅門徒繼續往前行前面嘅道路。所以今日我哋呢段嘅經文呢，亦都可以咁樣去理解，就好似耶穌透過使徒保羅喺你完成咗呢個嘅裝備，呢個嘅福音點心呢個嘅系列嘅裝備，就好似耶穌透過保羅今日呢段嘅經文，透過呢段嘅經文話俾每一位你哋已經裝備好嘅，特別係裝備好嘅。嗱，我唔係講唔關其他人嘅事，係關我哋每一個人嘅事，特別係嗰啲有參加福音點心呢個嘅系列嘅裝備嘅弟兄姊妹，特別要向你哋說話，就係而家輪到你哋出發。所以今日對我哋嚟講呢，呢一段嘅經文呢，唔單單係講到保羅個人嘅故事，而係提醒我哋每一個人，主嘅福音唔係要我哋收藏起嚟，而係要我哋行出去，親身嘅去活出嚟，唔好攞嚟收藏。所以嗱，我哋亦都知道，好多弟兄姊妹聽見講要傳福音呢，其實嘅心裏邊，如果你問每一個嘅基督徒呢，佢好少同你講，我唔想傳福音啊，好少嘅，我相信。不過如果你講，我都唔想傳福音啊，我得到嘅福音我唔想傳俾人哋啊，我可以講，如果比較正常嘅基督徒啊，如果比較正常嘅基督徒，我哋都好想將我哋話信耶穌咁好，我哋同身邊嘅人分享，呢個係正常噶啦嚇。但係唔知道當一啲嘅基督徒係咪真係有啲咁唔正常嘅基督徒講，我信咗耶穌之後呢，我都唔想人哋信耶穌啊！我好難想像係咪真係有咁樣咁唔正常嘅基督徒呢？所謂唔正常意思即係講你好嘅嘢你得到咗，你梗係想同人分享嘅。所以呢，我就假設希月堂冇呢啲咁樣唔正常嘅基督徒啊，我都覺得我哋都係一般比較正常嘅基督徒啊。我亦都相信喺希月堂大部分甚至乎全部信咗主，真心領受咗主耶穌嗰種嘅恩典福分，信耶穌係何等嘅美好，都好想向人傳福音。所以我哋講我哋都想，但係點解我哋唔傳呢？點解我哋仍然留喺原地呢？嗱，我哋可以咁樣去理解一下。我哋其實並唔係缺乏信息，
知識或者係課程，係咪？我相信而家特別喺呢個網絡時代，哇！好多基督徒呢，甚至乎呢，話你哋聽到你哋上網去揾資料去聽嘅分分鐘呢，話比牧師仲多。你哋有足夠嘅資訊，你哋有足夠嘅知識，你哋有足夠嘅課程提供俾你哋做裝備。你知唔知道？如果你係80-90年代信耶穌嘅時候，網絡仲未咁發達嘅時候，話80-90年代嘅基督徒係點樣去追求去聽一啲課程或者一啲嘅信息啊？話我哋需要買 CD 啦，我哋需要買卡帶啦。話我哋一買10幾隻卡帶百幾蚊200幾蚊，一套一套咁買嘅喎。哇！嗰陣時要用好多錢先可以聽到一個好好嘅福音嘅系列。但係而家唔係㗎，而家你click一下上網任我行㗎，天下全世界，你可以聽盡所有好嘅講員嘅信息。所以我講現今嘅基督徒絕對唔缺少信息，絕對唔缺少知識，亦都唔缺少好多嘅裝備嘅課程。咁樣既然咁多嘅知識，咁多嘅信息已經聽咗咁多，但係點解仍然停留喺原地，好難跨出第一步呢？到底乜嘢問題呢？嗱，我列出咗呢4點最常見嘅。4點最常見嘅。第一，好多人覺得我冇能力，因為點解呢？我唔係好識講，我講得唔好，所以點呢？索性唔講啦。會唔會呢？你係咪呢一個呢？嗱，呢個呢係我好常聽到嘅。哎呀，我都唔知要點講，我又驚講錯，咁樣呢唔講安全啲。所以呢，從嗰一開始你就決定咗呢，我唔會開口同人傳福音。第二，太忙太累啦，得閒先去做。我發現到呢，得閒先去做呢，意思即係乜嘢啊？意思即係講係唔做啦。因為點解呢？你唔會喺個生活裏邊突然間唔攰，突然間唔忙嘅，直到幾時啊？所以有啲呢就心諗啦，等我退咗休先啦，等我退咗休先啦。退咗休意思即係講呢，喺忙碌嘅生活呢退落嚟，咁樣呢我就有多餘嘅時間呢，或者係比較多啲嘅時間呢去做傳福音啦。因為點解呢？你實在太忙，你實在嘅心太亂，所以呢個係好多嘅基督徒之所以困喺一個忙亂裏邊呢，意思即係講呢，傳福音嘅嘢哎呀，呢啲嘢得閒先講啦。然之後第3點呢，我哋睇到呢，怕被拒絕。怕被拒絕嘅意思即係咩呢？意思即係講呢，我講出嚟唔知道人哋嘅反應係點。哎呀，都係等其他人去講啦。我遲啲先算啦，我遲啲先算啦。所以我哋講冇人中意被拒絕嘅。所以嗱，呢啲嘅心理嘅障礙呢，成日都會阻攔我哋去傳福音。然之後，亦都係最常見㗎，亦都係最常見嘅。甚至乎呢，我哋心裏邊呢，冷淡。冷淡包括乜嘢呢？我哋懶惰。我哋會覺得呢，傳福音嘅嘢呢，留俾傳道人去做好啦，留俾牧師去做好啦。我哋嘅生活已經夠忙啦，所以呢，我哋覺得呢，呢個要留俾全時間嘅傳道人去做傳福音嘅工作。因為點解呢？我哋俾我哋自己一個嘅安慰或者一個嘅理由呢，容許我哋冷淡落去。我哋寧願攞呢啲嘅時間呢。嗱，我講傳福音包括咗唔係你每一次都向人講嗰個福音，而係我哋每一日嘅生活嘅裏邊，唔係講話有個人坐喺我面前擔張凳聽我講嗰陣時你先係傳福音，而係我哋嗰種嘅生活方式啊。嗰種嘅生活方式呢，就係我哋每一日待人處事，我哋同人接觸嘅時候，我哋嗰種嘅
嗰種嘅模式、嗰種嘅生活、嗰種嘅一種嘅形態。我哋嘅生活嘅形態係點呢？我都講啦，而家我哋生活喺一個好富裕嘅社會，我哋比較傾向呢，我哋唔喜歡出門。我哋唔喜歡出門，因為點解呢？因為你嘅屋企太舒服啦。你屋企嗰張嘅梳化呢，坐落去呢，真係2個鐘頭都爬唔到起身嘅。哇！你屋企嘅電視呢，嘅銀幕呢，實在太大啦。你屋企嗰個卡拉 OK 嗰個嘅音響呢，實在太正啦，係咪啊？你房間開着嘅冷氣呢，令到你實在太舒服啦。所以我邊度都唔想去啦，我只想靜靜嘅一個人呢喺屋企，我唔想見人，我亦都唔想行出去。呢個係一個我哋要去提醒我哋自己，呢種嘅生活嘅形態會令到我哋漸漸呢，我哋心會對主嘅愛會冷淡。我哋喜歡做我哋自己嘅嘢，做自己嘅嘢包括好多嘅嘢。我哋上網睇劇啦，我哋打機啦。我哋又或者我哋開着嘅電腦播音樂啦，又或者咧我哋中意靜靜做自己嘅嘢啦。我哋可以做好多嘅嘢，個人或者喺個室內，但係咧我哋就係冇留意到咧喺成個過程裏邊咧，會令到我哋越嚟越懶惰，會令到我哋越嚟越唔喜歡同人接觸。所以而家係一個好大挑戰一個嘅時代。你知唔知道而家我哋可以避開好多與人接觸，好多嘅機會可以令到我哋避開，最好唔使親自見面啦，喺網上啦 ，WhatsApp 啦，我講咧 WhatsApp 咧係最好嘅發明，亦都係最壞嘅發明。自從有咗 WhatsApp 咧，或者微信咧呢啲咁樣嘅工具咧，哇好多嘅嘢咧，我哋都好似打幾個字呢，我哋就解決咗啦。人與人之間嗰種嘅互動呢，我哋越嚟越唔注重啦。所以我哋寧願對住一個冷冰冰嘅熒幕，一個嘅 monitor 或者一個嘅手機，所以我哋都唔願意見一個活生生上帝創造嘅人，出到去睇呢個上帝嘅創造。我哋只係享受一個細細我哋自己舒服嘅空間。到最後會點啊？我哋會變得越嚟越內向。我哋會變得越嚟越與人之間嗰種嘅關係越嚟越疏離，我哋嘅心會變得越嚟越冷淡。因此，我哋唔係唔知道嘅，但係我哋就係行動唔起嚟。所以呢啲嘅因素呢，亦都係令到我哋點解我哋仍然停留喺原地。所以呢個我哋需要決心呢，嚟到去同呢個嘅時代呢嚟到抗衡嘅。當人講乜嘢都喺網上嘅時候，我哋就要有一班人講呢，我哋要喺網下，要喺線下做好多嘅嘢。當人講喺室內好，我哋就要去到室外。我哋需要一種咁嘅抗衡文化，唔係講佢一定係完全壞㗎。我正話所講嘅喺室內嘅嘢，你知唔知道而家因為網絡嘅發達，你知唔知道我哋做牧養我哋嘅境界都擴展咗。如果係冇網絡嗰種嘅發達，可能我一個星期我可能只可以見到弟兄姊妹喺個主日崇拜2個鐘。你知唔知道而家一個主日一個星期裏邊，我哋有2至3次我哋網上見面，係咪啊？哇！呢個可以擴展我哋嗰個嘅服侍嘅機會喎，弟兄姊妹嘅參與度都高咗喎。所以呢個就係拜科技先進，我哋善用嚟到去擴展我哋嘅事工係好㗎。所以你唔好以為牧師係對呢個網絡成日喺台上邊去批評呢啲嘢呢係有偏見，唔係㗎，而係我哋要點樣去善用，而係我哋點樣冇俾佢困住，而係我哋要將佢成為我哋嘅工具，而唔係我哋成為咗佢嘅工具。知唔知道啊？好多嘅時候我哋成為咗網絡嘅工具，我哋唔知，因為點解呢？當我哋沉迷喺網絡嘅世界嘅裏邊呢，我哋成為咗佢哋嘅奴隸啦。因為點解？佢靠你 click 入去賺個 traffic 噶嘛，佢嘅 view 數、佢嘅廣告費，全部係靠你 click 入去噶嘛，你就成為咗佢賺錢嘅工具啊！你知唔知啊？所以我哋要反過嚟，我哋要將呢個科技呢種嘅，而家我哋活喺呢個網絡嘅時代，成為一個傳福音有效嘅工具。所以喺我嘅服侍嘅呢幾年嘅裏邊，自從 MCO 之後，
點樣去擴展唔同喺網上邊去裝備同弟兄姊妹去裝備，透過課程，透過我哋嘅禱讀會，甚至乎透過線上線下嘅一啲嘅聚會。所以呢啲都係好嘅，但係要記住，唔好喺呢個網絡嘅時代迷失咗你自己。特別我知道，無論你乜嘢嘅年紀，都會喺網絡裏邊迷失。你唔好講淨係青少年，我同你講好多上咗年紀嘅，而家你睇啲 uncle auntie 你去茶室你睇下，當佢放住嗰度叫碗粉嘅時候，佢嘅機係點㗎？係咪？佢做咩啊？佢開到大大聲，佢就開始喺度上網喺度睇啦。啲全部係60-70歲嘅老人家，仍然迷失喺呢個嘅網絡世界。所以我哋亦都睇到咧，有啲嘅細蚊仔咧，我哋所屋企嘅細蚊仔呢，一啲嘅親人咧，佢哋冇手機咧，佢哋開住嘅機咧，佢哋係食唔落飯噶。呢個係最容易湊嘅，因為點解？有個機開住俾佢咧，你就唔需要周圍走啦，佢就乖乖坐喺度啦。但係我同你講咧，呢個係最壞嘅，呢個係對佢哋嘅身心靈咧係最大嘅傷害。所以我哋要好謹慎喺呢個網絡時代。所以弟兄姊妹，唔好講年輕嘅時代年輕嘅一代佢哋咁樣迷失喺網絡時代。對唔住，喺我睇嚟咧係跨世代，我哋都迷失喺裏邊。所以我哋要小心。所以翻我哋今日所講嘅，點解咁艱難去傳福音呢？就係我哋被困住咗困住咗，直到我哋嘅心冷淡，直到我哋起初對耶穌嘅愛冇咗啦。呢個係一個嘅事實。所以我今日同你講呢啲，唔係要你內疚，你內疚冇用噶。我哋要行動，我哋要改變，我哋要話俾自己聽，我唔能夠再咁樣落去。我要喺我嘅生活裏邊恢復翻一個基督徒嘅職分。我要被差遣進入嚟到去同人去分享福音，活出我嘅生命俾人睇到。喺呢個網絡時代嘅裏邊，做一個嘅基督徒同唔係基督徒有乜嘢嘅分別？到底我哋同其他人有咩嘅分別？去同人去宣講耶穌基督，將上帝嘅愛帶俾我哋身邊嘅人。所以弟兄姊妹，我哋要嚟睇呢段嘅經文，提醒我哋點解值得你咁做。即係我講咗好多啦，咁你或者心裏邊你講啦，你話俾我聽，你嘗試說服我，點解我需要咁做我唔用我自己去說服你，我嘗試攞經文3樣嘢嚟到睇下你對神嘅經文、神嘅話語嘅回應係點，睇下神嘅話語說唔說服得到你。又或者你聽咗，你依然講，依然故我行我素，我就係咁樣啦，我就係唔會係喐啦，我就係要繼續而家我嘅生活方式啦。我哋嚟睇一睇經文，睇一睇我哋到底保羅嘅說話裏邊有乜嘢提醒我哋？第一，乜嘢係傳福音？乜嘢係叫做生活差遣？就係喺我哋嘅生活裏邊，日常嘅生活裏邊講出有益嘅信息。乜嘢係有益嘅信息？有益嘅信息意思即係講呢，所有都係符合聖經價值觀嘅。所以我哋每一日，我哋喺日常嘅生活，我哋講好多嘅嘢，我哋講好多嘅說話。所以保羅講乜嘢呢？使徒保羅講：凡與你們有益嘅，我沒有一樣避諱不說。你們知道，凡與你們有益嘅，我沒有一樣避諱不說。或在眾人面前，或在家裏，我都教導你們。所以保羅唔係講一啲咩高深嘅神學理論，佢講嘅係有益嘅。所以我哋就去諗下咯，喺日常生活嘅，我哋同人接觸，我哋講嘅有益嘅或者係冇益嘅呢？所謂有益嘅呢，就係神喜悅我哋所講嘅。呢個包括咗喺學校，喺我哋工作嘅地方，特別喺我哋嘅家庭。特別喺我哋嘅家庭生活裏邊，所以如果我哋喺我哋家庭嘅生活裏邊呢，我哋彼此都講一啲有益嘅，唔係互相攻擊嘅，唔係互相好似一個令到對方沮喪嘅，或者係令到對方受打擊嘅。所以呢，保羅講呢，我所知道凡與你們有益嘅，我都講俾你哋聽。所以呢個係第一點，就係
使人認識真理，呢個係第一樣嘢，所謂有益嘅。第二，明白救恩。第三，生命得到改變。我再講，所謂有益嘅係乜嘢呢？唔係高深嘅神學理論。所以當我哋去向人傳福音嘅時候，甚至乎喺啲講台裏邊講道都好，如果我哋只係講一啲高深嘅嘢，一啲神學嘅理論，其實對聽嘅人嚟講呢，意義唔係好大㗎。所謂有益嘅，第一，使人認識真理。所以今日我哋去喺日常生活裏邊，我哋要使人認識真理。首先我哋呢對神嘅説話，我哋自己都要有一定嘅認識。所以你從來或者冇人可以將自己唔懂嘅嘢、唔識嘅嘢呢嚟到去傳俾人。所以當我哋如果唔係與聖經嘅真理呢喺我哋每一日嘅生活同人去接觸呢，我哋相反呢就會講咗一啲好多唔符合聖經真理嘅事。所以咧，我哋都要自己裝備好自己，唔係只係嚟上課，而係對神嘅話語，我哋每一日去學習，講出對人有益嘅真理。第二，明白救恩，使人明白救恩就係有益嘅事啦。意思即係講咧，當我哋去同人去分享嘅時候咧，睇下有乜嘢嘅機會，我哋可以將耶穌基督嘅救恩咧帶入去。我唔係叫你每一次你同人接觸呢，你一開聲呢，你就係大條道理呢，監人哋坐住1個鐘聽你講耶穌，唔係咁嘅意思，而係呢，我成日都講啦，我哋可以俾一沓成沓俾佢，你喺入邊點啊？你攝一張紙落去，佢睇一沓嘅時候，佢就會睇到中間有一章係講到耶穌嘅，即係咁嘅意思。喺我哋嘅談論裏邊、日常嘅生活裏邊，你攝少少嘢落去，唔好急，唔好急。首先，我覺得呢，第一樣嘢，起碼俾對方知道你係基督徒。如果你連呢樣嘢你都行唔到第一步呢，其他嘅嘢就有困難啦，得唔得？你可唔可以俾你知道你嘅朋友你係基督徒？敢唔敢？數腳趾你我咁樣問唔係冇理由㗎，有㗎，有好多基督徒唔敢俾人知道嘅係基督徒㗎，因為點解呢？如果人哋知道我係基督徒呢，佢對我哋有睇法㗎。我記得有一次呢，我去一個地方做一啲嘢啦，一個女服務員嘅去服務我，跟住咧喺嗰個嘅過程裏邊咧，佢講即係佢請我食件蛋糕，飲杯茶。咁我咧就你一路食我一路講啦，咁都好啦，你一路食我一路食，咁佢一路講我一路聽啦。咁我食之前我梗係要祈禱噶嘛。咁我咧當佢個嘢放喺我食之前，我眯埋眼祈禱，哇嚇死佢！佢講你做咩嘢啊？因為點解咧？我哋已經係知道我哋做一個嘅基督徒呢，我哋嗰種嘅自然反應，我食嘢之前我祈禱，對一個唔係信主嘅人嚟講呢，真係嚇到佢，佢以為有咩問題去件棘或者佢杯茶，所以我講我唔係，因為我係為食物祈禱啫。講你嚇得我突然間你靜落嚟烏低個頭，我以為有咩問題喎。所以嗱。呢個呢，有時我哋會反映呢，我唔係講牧師有幾叻，唔驚人哋知道我係基督徒，唔係，而係你嗰個心態已經準備好，你唔係咁介意人哋到底點睇你。所以基督徒，你自己要去問，當人哋講要聽你講福音，你肯唔肯俾人知道你係基督徒？肯唔肯？你冇數腳趾你要答你嘅上帝㗎。如果你連呢一步呢，你都未克服到呢，你求主啊，你俾我。俾我個面皮厚啲，俾我唔好咁薄皮，俾人哋知道我係基督徒，或者人哋對我一個嘅睇法唔緊要，主我起碼要介紹我自己嘅身份，得唔得啊？面皮厚啲，得喎，所以唔好咁薄皮。所以咧，我哋講主啊，你幫我。所以今日我哋都求主咧，俾我哋真係有機會俾人知道我哋嘅身份，我哋先至可以喺個過程帶入救恩啊嘛，係咪啊？第三，
有益嘅事係乜嘢呢？我哋做每一件事，講每一句嘅說話，都令到人生命有好嘅改變。唔單止係生命有改變，改變有好有唔好嘅。所以如果一個嘅基督徒嘅見證唔好嘅時候呢，人哋嘅生命都改變㗎。改變到點啊？改變到仇視基督教咯。所以當我哋成為人哋嘅家人嘅時候，我哋可以高呼我哋自己，哇！我係一個牧師，我係一個教會嘅領袖，但係我嘅行為如何呢？如果我對待我嘅家人都不如一個出邊嘅人對待我嘅家人咁好，咁我嘅生活嘅見證係乜嘢啊？我生活嘅見證係乜嘢啊？係咪啊？所以我哋自己要反覆自問，我哋自己要問我哋自己，我嘅見證如何？我嘅見證，我嘅一舉一動，我嘅所作所為，到底使到人哋嘅生命變得更加嘅美好，更加嘅願意對福音、對耶穌、對神嘅愛有一個正面嘅回應，又或者因為睇到我呢啲咁嘅行為，人哋覺得不過如是，基督徒又點啊？你睇呢啲嘅基督徒嘅生命，點樣去對待佢哋嘅父母，點樣去對待佢哋嘅家人，基督徒又點啊？所以呢個亦都講有益嘅事就係第一，我再講認識真理，自己要裝備好；第二，讓人有機會明白救恩，起碼介紹我哋自己嘅身份，俾人知道我哋係基督徒；第三，讓人生命睇到我哋嘅見證有一個好嘅轉變。所以弟兄姊妹，我再講，唔一定係講道㗎嚇。我哋喺生活可以一啲係好日常家常便飯一啲嘅分享，喺飯桌上，喺群組裏邊，喺或者巴剎，或者好似你睇下保羅喺個走廊，喺任何地方都可以成為一個福音嘅場所。保羅講乜嘢啊？佢喺人群中講，喺屋企講，可以見得福音唔一定係企喺講台，而係睇我哋願唔願意喺生活裏邊同其他人分享，同朋友食飯、探訪家人、關心鄰居。福音係我哋生活嘅一部分。所以弟兄姊妹，同時我哋亦都要行出去。保羅講佢嘅心，現在我要往耶路撒冷去，心甚迫切。呢個心甚迫切係咩意思呢？我被聖靈催逼，我被聖靈催逼嘅意思即係咩呢？意思即係講呢，原文係講乜嘢啊？原文呢，催逼呢，呢個希臘文就講束縛、拉住、推動。意思即係講裏邊你唔傳福音，你唔去做呢樣嘢，你嘅心裏邊你會不安。所以保羅俾我哋睇到一個好重要嘅真理，就係當你有聖靈嘅催逼嘅時候，聖靈嘅催逼唔等於清晰嘅計劃，唔等於清晰嘅計劃。好似保羅佢被聖靈催逼要去耶路撒冷，佢唔知道耶路撒冷發生咩事㗎。佢講乜嘢等緊我唔知㗎。佢冇一個所謂嘅一個好完整嘅計劃，唔清楚嘅。保羅講：我如今被聖靈催逼要往耶路撒冷去，雖然唔知道在哪裏要遇見什麼事。所以當你裏邊有一個感動嘅時候，記住唔一定舒服，但係你好清楚；唔一定安全，但係你好肯定。我再講，唔一定舒服，但係你好清楚上帝講，你去見某一個人，你去做某一件事。唔一定安全，對保羅嚟講，佢去耶路撒冷可能有殺身之禍，但係佢好肯定佢要去耶路撒冷。喺我哋日常生活都係嘅，當我哋去傳福音嘅時候，唔係一定我哋已經預備好嘅，而係喺生活裏邊遇到嘅每一個人，當神感動我哋，當我哋裏邊敏感聖靈一個催逼嘅時候，我哋就去傳福音啦。保羅嘅時代冇 Waze， 冇 GPS， 冇 Google Calendar， 冇定好3年嘅計劃，冇 PowerPoint， 係咪？俾佢講清楚我下一個 step 要做乜嘢。保羅嘅時代乜嘢都冇嘅，但係我哋知道，佢只係知道一件事，聖靈叫我去。
今日你可能話我唔知道我有唔有傳福音嘅呼召喎，但係請問我而家問你，你心裏邊你有唔有一個嘅感動？成日都有一個嘅感動，你好想為某一個朋友、某個鄰居、某個街坊、某一個家人喺你心裏邊呢，你總係有負擔，總係忍唔住想關心佢哋，想為佢哋祈禱，嗰個就係聖靈嘅催逼。所以我哋唔需要等神話真係喺個牆壁嗰度寫字講你去見某人，唔係嘅。當我哋去敏感聖靈俾我哋裏邊嘅時候呢，我哋就可以去做呢件事啦。所以弟兄姊妹，聖靈唔會等我哋完全預備好，等我哋完美先叫我哋去做。所以呢個亦都係一個我哋唔能夠配合聖靈，係因為點解呢？我哋有時會覺得我一定要好叻，我一定要好識講，我一定要完全準備好。所以有啲嘅基督徒呢，你叫佢做咩嘢呢？佢永遠都係一句嘅説話嘅，等我祈禱先。第二，等我準備好啲。所以我哋睇見保羅俾我哋嘅榜樣，唔係等我哋完美，而係我哋知道，當我哋願意，上帝可以差派我哋，就係單單對一個人傳福音，我哋都應該去做。所以今日呢，我要問一問弟兄姊妹，有咩一件事你已經拖咗好耐，或者一個人你好想同佢傳福音，到今日你都未有一個嘅行動呢？你嘅同學、你嘅同事，每一日同你一齊買餸嘅，同你一齊飲茶嘅，飲茶我哋傾乜嘢啊？係咪啊？有時我哋飲茶，我哋都可以帶入一啲大家共同嘅一啲嘅話題，係咪？當然啦，喺我哋嘅人群中，我哋嘅朋友中，有一啲係對福音特別呢係點樣講啊？叫做抗拒嘅。所以呢，我哋就要自己愛去分辨啦。但係當有呢啲人嘅存在嘅時候呢，你就冇去懂嘅蜜蜂鬥啦。係咪講話咁樣未永遠都唔使傳？唔係嘅。我哋可以不斷嘅咧去祈禱。如果喺一班人當中你想向某一個人，你覺得你想向某一個人，而另外一個人成為一個嘅障礙嘅，咁你要自己去做一啲嘅選擇咯，去做一啲嘅安排咯。咁樣你先至能夠可以有效嘅將福音傳俾佢嘛。所以呢啲係一啲嘅實際嘅實例。所以弟兄姊妹，我喺度再一次嘅講，聖靈會感動，但你需要去順服。我哋唔係等到完全準備好先出發，而係喺出發嘅路上被神裝備。意思即係講 on job training， 一路做一路學，一路做一路學。我哋今日朱國華醫生，佢到而家都仲要去聽講座嘅喎。佢唔係一畢業咗做醫生就開始做醫生，佢而家仲要定期去 attend 一啲嘅 seminar 嘅喎。嚟到去增進知識啊嘛，係咪咁噶，醫生？如果唔去得唔得噶？扣分噶係嘛？要攞 license 噶邊個講一次過搞掂晒噶？冇咁嘅事噶。傳福音都係一樣，你一路傳一路學，你越學，上帝就俾你越嚟越多機會。所以弟兄姊妹，加上我哋睇見呢經文話俾我哋聽，保羅講我不以生命為念，只要完成主託付我嘅職事。點解保羅能夠放下佢嘅生命呢？因為佢睇到一件更加寶貴嘅事，就係完成主所託付俾佢嘅工作，讓更多嘅人有機會聽見福音。所以如果你唔以呢一件事為寶貴嘅，冇得講啦。但係主耶穌為呢件事上十字架，為你為我上十字架，就係為咗你同我能夠得到呢個嘅救恩。所以我哋活着唔係只為安逸，而係為咗傳福音。哇！呢個你講呢好似大石砸死蟹喎。我冇咁高尚嘅情操，你有也好，冇也罷。呢個係聖經嘅吩咐。有也好，冇也罷。乜嘢意思呢？呢句説話，你承認又好，唔承認又好。保羅講佢唔係為自己，佢睇到一件事就係傳福音比所有嘅嘢更加值得投資。呢個係永恆嘅投資。所以
呢個俾我哋睇到，我哋要提醒我哋自己，我哋條命唔係我哋自己嘅，係主為我哋贖翻嚟嘅。但願我哋條命都能夠可以俾主用。所以呢個嘅差遣主日呢，我最後我要講呢，或者你講我只係一個家庭主婦，但係你可以喺廚房裏邊帶住敬拜禱告，為你屋企人祝福。或者你講我只不過係一個普通工人，但係你可以喺你個公司成為一個溫暖誠實、樂於聆聽、唔講人閒話嘅人。呢個都係傳福音嘅一部分。又或者你係一個退咗休嘅，無論你係任何嘅崗位，今日主耶穌等緊你講一句嘅說話：主啊，我條命唔係為咗舒服，而係為咗完成你交俾我嘅使命。你肯唔肯咁祈禱呢？呢個係你係同我自己呢要去回應神嘅。所以我哋嘅結論係呢，輪到我哋要出去啦，唔係等其他人，唔係等時機，不再觀望啦。所以呢，從我哋身邊嗰一個人，嗰一句嘅說話，嗰一次嘅關心開始。主啊，讓我從觀望嘅位置走出去。呢個係今日最主要嘅訊息。我哋一齊禱告。天父，我哋感謝你喺呢個嘅主日，你再一次提醒我哋，我哋需要被差到呢個生活裏邊，被差到呢個生活裏邊。主啊，呢個時候，願我哋預備好我哋嘅心，嚟到再一次嘅預備我哋自己被差遣出去。好，呢個時候，我請所有福音點心大部分課程你哋都上過嘅弟兄姊妹先起身大部分你認為大部分就係大部分㗎啦你唔好問我幾多課OK，呢個係第一個嘅邀請。第二，你講我都有上過，我都請你起身。我都有上過嗱，我冇問你幾多課呢個係第二我嘅呼召。第三，你講我今日聽到呢個嘅信息，我唔知道我做唔做得到，但係我要嘗試，我都請你起身。因為點解呢？我要奉主耶穌基督嘅名差你哋進入呢個嘅生活裏邊嚟到去做傳福音嘅工作，好冇？我哋一齊同心禱告。天父上帝，我哋感謝你，主啊！但願我哋不再觀望，我哋要動起嚟。呢個時候，弟兄姊妹，主耶穌正邀請我哋每一個人參與佢嘅計劃，從你嘅位置，從你認識嘅人開始，帶出盼望，點亮呢個嘅世界。呢個時候，我奉耶穌基督嘅名，再一次嘅去祝福你哋，差遣你哋進入生活，嚟到去傳揚福音。我哋為着呢件事嚟到感謝神，感謝佢過去呢幾個月裏邊，佢自己俾我哋能夠裝備起嚟。我亦都為着每一個今日喺你面前嘅弟兄姊妹企起身嘅，又或者佢哋仲喺心裏邊預備緊嘅，主啊，我哋都將我哋每一個人都仰望交託，求主繼續嘅與我哋每一個人同在。我哋將呢一個好直接，但係亦都好嚴肅嘅呢個差遣嘅禱告，以及生活嘅差遣呢個嘅禱告帶到你嘅面前。但願我哋從呢一刻開始，直到耶穌基督翻嚟嗰日，我哋都銘記呢一刻，我哋被差遣入我哋嘅生活，成為主耶穌基督嘅見證，成為呢個讓人明白真理、讓人明白救恩、讓人生命得到改變嘅呢個福音嘅使者。我哋如此祈禱，奉耶穌基督嘅名求，阿們。好，我哋繼續站立。